班啦，我哋大家都會用得到㗎啦，呢啲不過而家睇嘅係啦，都係基本功嘅一部分嚟嘅啫。落嚟動遞高支筆，慢慢開始。好啦喎，好啦。好似個大字咁樣寫，啊，然後犬字上邊，我哋呢啲係咪學過啦？全部都係基本法嗰度㗎啦。嗱，一路直落去嘅。心字係難啲㗎啦。呢度就錯啦，好啦，唔使拍咁開，錯就停晒，調翻去。有啲㗎啦。我哋喺中間嘅位置咧，就落咗筆之後，慢慢將個筆尖用筆尖一路行到最尾嗰度按翻落去，就係嗰個收位嚟嘅啦，就係、所以係一個提一個按嘅個步驟嚟嘅。呢個好難寫。好難寫啊！慢慢。呢度差唔多啦，轉鋒，慢慢吊起支筆啦，一路吊。行住嘅身邊，挑佢上去係嘛？係啦，點，然後就呢一度，點咗然後一撇，跟住斜斜地上，向入撇呢個係，呢個歡喜個歡字，個欠字部咪咁寫。呢啲位置，落字好似個落字咁，呢度唔知讀緊乜嘢。寫長少少，因為我哋呢一個畫完之後，然後仲有底下一畫，係啦，到呢度啦，到呢一個畫。筆序就咁啦啊，又上翻去。筆都有回風㗎喎，記住一定要學回風。寫就好似好快咯。自己寫嗰時又唔覺得快喎。